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 Gravity Rider 呢個 channel。舊年呢，我就拍咗一條片同大家分享我揸一架2007年版本嘅 Honda CBR 600，咁一年之後個洗費啦。咁呢，而家又過咗一年啦。嗰架車呢已經俾我賣咗噶啦。原因呢就係舊年差唔多呢個時候呢，我就揸咗佢落 track 啦，結果就發生意外。咁其實個意外呢都係一個好常見嘅 low side，咁對架車嘅損毀呢，其實又唔算係真係好嚴重，係可以整得翻嘅。只不過呢，如果我即係要整車，又係一筆比較大嘅使費啦。而我自己如果想慳錢嘅話，就可以自己整。但係我自己整呢，我又唔係好想去做呢樣嘢，係咯，即係要花時間噶嘛。咁另外一個原因呢，就係我覺得嗰架車對於我嚟講呢，係有啲叫做太快，即係我唔需要一架咁快咁大馬力嘅車。咁兩個原因加埋呢，我就決定將架車賣咗啦。喺賣咗架600之前呢，其實我就已經好快咁樣買咗另外一架車，等我自己可以繼續有車揸嘅。咁嗰一架呢，就係2023年版本嘅 KTM RC390。呢架 RC390 呢，其實係我人生第一次去買嘅新車嚟嘅，即係包括4轆同埋2轆。咁都唔係一啲特別嘅嘢啦。始終佢唔係一架好貴嘅車或者好靚嘅車咁樣啦。Anyway， 今年呢，呢條片呢，就同大家分享我呢架 RC390 揸咗一年之後，同一樣個使費係點樣。咁首先呢，我哋攞翻舊年一條片其中一個 screenshot， 係啦，見到古天樂喺嗰度，咁佢係代表輪胎啦。咁就睇到咧，呢度嘅項目就唔係好多啦，但係個數字其實幾大。呢度加埋呢，大概就係5200幾嘅使費啦。咁大家見到最大嗰條數就係入油啦，我哋就由入油開始講起啦。咁對比起呢架600呢，KTM 390呢係一架細 CC 數嘅車，同埋呢個對比係4缸同埋單缸嘅分別。單缸嘅車呢係好慳油嘅，咁加埋佢個 CC 數細啲呢，就更加慳油啦。咁2728呢個數呢，就係我睇翻呢舊年係行咗25800公里。呢個係600嘅數。咁今年呢 KTM 呢，我係揸咗大概15500公里啦。呢架 KTM 入嘅油呢，同600入嘅油係一樣，都係95或者以上啦。即係另外一個就係98啦。咁一樣啦，我唔會去特登入98嘅。即係如果可以入到95嘅話，咁今年嘅使費呢，就係930蚊。對比起舊年2700幾呢，係慳咗好多錢。咁當然啦，今年我都揸少咗大概1萬公里嘅。咁因為而家我哋講開使費啦，咁就公平啲，我就用一個 cost per 100 kilometer， 即係每100公里用咗幾多錢呢個去對比。咁見到呢，就600呢，就用咗每100公里呢，就係10個6。而 KTM 呢，就係大概6蚊左右。咁其實呢，見到 KTM 係好明顯係比600係慳錢好多啦。咁但係實際上呢，我覺得呢度個數呢，可以再即係拉得遠啲，因為呢今年其實對比舊年呢，所有嘅物價係因為呢個通脹嘅關係呢，就係升得好勁。特別啲油啦，已經入油呢，好難揾到啲叫做正常價錢，全部我都覺得好貴。咁所以呢度呢，我會覺得如果今年係揸600而唔係 KTM 390嘅話呢，係會再多過10個6呢個價錢嘅。咁通脹呢，其實就係喺所有嘢入面啦，包括我哋之後講嘅牌費同埋保險啦。咁我諗大家將見到嘅數字 adjust 翻大概10至20%。咁樣嘅對比呢，就會比較公平啲嘅。睇完入油呢個支出呢，我哋一齊睇下今年嘅牌費係點呢？咁舊年牌費呢，就係726蚊啦。如果今年繼續係600嘅牌費呢，其實就已經去到773蚊㗎喇。咁由於我架 KTM 就係
500cc 樓下啦，咁排費呢方面咧就可以慳翻少少。今年嘅價錢咧就係585蚊，但係其實咧我過去一年咧理論上我係冇交過排費，因為咧我係買新車啦。買新車嘅時候咧，個車行咧就已經幫我交咗1年嘅排費，即係可以話呢個已經包含咗個新車嘅價錢入面啦。咁啊，作為參考啦，其實我今年都續咗牌嘅，1年之後，咁我今年要俾嘅咧就係585個幾。嗱，至於保險方面咧，我哋攞翻舊年嘅數字68嘅話咧，保險就係大概630蚊啦。一樣啦，我哋要去考慮中間發生通脹，而喺保險呢方面咧，其實另外一個更加大嘅因素就係過去一年喺路面即係有幾多人 claim 保險。揸電單車咧係一個即係都幾危險嘅一個活動嚟嘅，所以其實每年會 claim 保險嘅數字或者嘅金額咧係都浮動得好犀利。我相信咧呢方面咧即係會 claim 保險嘅人咧其實係有上升嘅。好彩轉咗去 KTM 390之後咧，一來架車係慢咗啦，細 CC 啲嘅，咁二來咧我自己又老咗1年啦，即係呢個即係年紀大嘅唯一嘅好處就係保險可以平啲。咁變咗咧，喺保險嘅支出方面咧，我都可以減少咗好大嘅一部分嘅。今年我交嘅保險費大概就係360蚊。嗱，之後咧嗰啲咧就基本上係一啲消耗品啊或者日常保養嘅支出。咁最大嗰條數咧就係古天樂，就係個輪胎啦。咁啊，之前幫架600去換嗰條胎咧，換嗰2條胎啦，就係730蚊。咁就係 Michelin Road 6呢度咧，留意翻啦，600咧其實佢個胎嗰個尺寸咧係會大過呢架390嘅。前胎係120啦，後胎咧就係180。基本上600至到1000cc 大概都係呢啲嘅尺寸嘅啦。咁因為佢個尺寸咧對比起 KTM 390呢個前胎110，尾胎140呢個尺寸係大啲咧。同一樣牌子嘅胎咧，其實都係個價錢會貴啲嘅。咁我架 KTM 咧到呢一刻為止咧，其實就都係未換胎啦。但係咧，新胎咧係我已經買咗噶啦，因為都就快換。咁我今年咧就買咗本身呢對胎係比較平啲，就係 Bridgestone 嘅 S22。咁個支出咧就大概430蚊啦，前胎加埋後胎。咁呢個價錢咧對比起即係730呢個數咧，又係少咗好多喎。咁但係咧留意翻咧呢度，因為我係未將條胎裝上去，所以咧中間嘅人工嘅價錢咧係冇包咗喺呢度嘅。咁都擺出嚟俾大家做一個參考。之後啦，換油啦、換鏈啦、換迫力皮啦。咁呢3樣嘢入面咧，我架 KTM 咧就淨係換咗油嘅啫。咁 KTM 就因為佢唔係日本車，佢係歐洲車，佢換油嗰個嘅中間嘅間距咧就會比較少啲。雖然我就係揸咗15000公里，咁其實咧，我就已經換咗2次油噶啦。咁而佢每一次換油嘅支出咧，就比起架600咧係會多一啲添嘅。主要嘅原因咧就因為佢除咗個油格之外咧，佢仲有啲另外一啲嘅油格啦。咁變咗我可能去買一個600嘅油格，換一次油大概20幾蚊。咁但係 KTM 個油格佢係有一 set 嘅嘢咧，就會大概40、50、60蚊咁樣。咁加埋啲油啦，每次換油咧，我相信個支出就大概係100蚊左右啦。咁如果有留意翻我之前有拍過點樣將一啲嘢扭爆啊、搞和咗啊，係啦，即係我中間有嗰個 oil cap 係飛咗出去，跟住啲油爆到周圍都係。結果我就要再換多一啲嘅油落去，咁呢啲咧加埋咧就係呢個數字，240蚊左右。之後咧鏈啊，嗰個叫 sprocket 啊，同埋啲迫力皮呢啲嘢咧，我係冇換過嘅。暫時我睇落咧應該都有一段時間可以唔使換。咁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嗱，一來我今年冇行咁多公里啦，二來咧，細馬力啲嘅車咧，對呢啲嘢嘅消耗咧會少啲嘅，
所以咧我今次就唔將一啲我下次要換呢啲嘢嘅數字擺落去啦。而喺 KTM 呢條總數上面咧，我就要加多一啲中間林林沈沈壞個嘢要換啦。咁啊，其中一樣嘢咧就係我個油缸蓋入面咧有嚿軟膠。我唔知係個代理整唔見咗啊，定係點樣啦？總之我就揾唔到啦。咁我就將呢啲 missing 嘅部件買翻落去。咁咧加埋成條數咧，今年我揸呢架 KTM RC390嘅總支出係1980蚊。咁今年咧就冇發生呢個我嘅支出使費仲貴過車價呢樣嘢啦。咁一來啦，我個支出咧係細咗好多；二來呢個車價，因為我係買新車咧，就絕對係高過之前買600嗰個價錢嘅。好啦，咁咧今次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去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